Hello，welcome back。2026年第一次同大家開卡，咁就同大家講聲 Happy New Year 先。咁今日咧我哋繼續開翻我哋上年年尾一路開緊嘅 M2A，因為我就中意開日文，個個中意開中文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每樣一盒。咁睇下咧我哋新一年會唔會開到我哋想要嘅 MUR 卡啦。好，咁咧就10包日文喺度啦，開始啦。好，第一張又係呢張，又係呢張 AR 嘅雪童子。好多次。我諗我哋應該有3張呢張係嘛？2、3張呢張。我唔記得咩啊？咁快出咗 SAR？ SAR？ 係喎。哇！第一包出 XL 馬里的長毛巨魔。哇！我哋2026年有個好開始喎，係嘛？第一包第一張 SAR。咁SAR 再講一次咧，唔一定有嘅，每一包每一盒，咁但係我哋就已經出咗啦。哇，幾好喎，係嘛？咁同埋呢張卡咧，我哋就咁睇大細邊啊，嗰啲都唔錯喎。呢張係，仲以為我哋開呢張雪童子又係呢張雪童子，我哋會個 luck 唔係幾好，結果有一張唔錯，非常好嘅 SAR。波克基 CAR 呢張有冇啊？好似有。呢張有開過咩？我記得有。OK， 波克基 CAR。好，第3張 AR 出埋啦。MA 都出埋啦喎。咁首先 AR 呢張就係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咁咧，跟住 MA 咧就係呢張帝安希啦。呢張都係我哋冇開過嘅 MA， 雖然唔係排行都 OK 啦。帝安希。我開完日文版啦，成績唔錯，最近出咗呢張 SAR，sorry， 呢張馬里的長毛巨魔 SAR 唔錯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哥哥開呢盒中文版會有咩收穫啦。好，又係雪童子。第4張喎。我哋喺無論繁體定係日文都係同雪童子好有緣分。AR 巧木妖呢張好似有，印象中有下張 MA 暗屬性應該我哋冇開過喎。暗唔係，可能係嗰個搞滑頭巾定係咩混頭巾定係咩？哎呀 Mega 緊貴！哇，正喎！我哋第一次自己開到 Mega 緊貴，大家睇下呢睇幾靚呢張卡係嘛？佢有冇？譬如睇下啲字有冇印錯？冇，呢中文唔會有印錯。即係日文先會。係啊，呢張我哋一定會自己攞嚟收藏㗎啦，基本上。好 AR 光電散色，呢張我哋冇嘅，睇下後邊先。Double Wear。多隆巴魯托。咁我哋總結咧，今日開咗一盒日文同埋一盒繁體中文嘅 M2A。最主要大獎就中咗一張，唔係最勁嘅獎啦，不過都有張大獎，就係 SAR 日文呢個馬里的長毛巨魔啦。至於日文嗰邊 MA 就係呢張帝安希。咁中文咧雖然冇中 SAR， 但係我哋都開心喎，係咪？因為中咗呢張超級緊貴 Mega 嘅 Gengar MA， 所以咧就今次收穫我覺得都唔太差，都幾好嘅。今日條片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